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遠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玩緊紅色溜溜球嘅雞叫佬孟凡 YouTuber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歐洲貓。OK， 非常好，歐洲貓，我哋今日又嚟玩咩啊？係啦，你咩話？係啦。冇錯，我哋今日又嚟玩呢個 2D Minecraft 版啊 ！Let's go。OK， 我哋上一集咧就打敗咗一隻巨型彈珠啦，然之後我哋獲得咗一啲裝備咧，就唔使再掘礦啦，非常好。所以呢一集咧，我哋要揾個紅寶石出嚟目標就係 OK， 各位出發啦！我有生命水晶喎。你哋有到咩？我見唔到你喎。我獲得咗生命水晶啦。哦，你哋都忘記咗。見唔到喎。咁可能你拎機啫，拎多一陣就冇事噶啦。佢都有揾紅寶石啦。我終於見到你哋嘅圖標啦，太感動啦！去揾更加深嘅地方咯，揾寶箱咯，可能仲有 boss 噶。我去沙漠啦。你去沙漠做乜鬼啊？你唔好破壞個沙漠地形啊！我警告你。同埋你之前嗰啲咩，你一定要拆晒佢啊！你整得咁鬼死核突，嗰啲橋啊，你成條嘢突出嚟，唔知做乜鬼。你拆晒佢啊！同我講，同你講。見到9億次。點解你哋兩個都離開晒？哇！你消失咗。我見唔到啊！有問題啊！呢個小氣。係真係有問題睇啊！你哋再入嚟啊！你哋覺得呢個叻啲定係上次叻啲啊？呢個啊。咁我要換翻大陸啦。我睇落去幾流暢下。Oh no！ 搵到生命水晶啦！咁可能你自己叻機啫，雞佬。歐洲貓覺得流暢啲定係上次個流暢啲定係呢個自動嘅流暢啲？哇！而家唔俾我入去添啊，點今次流暢啲，只不過佢閃退喎。咁點搞啊？而家唔俾入去啦？係啊。係啊，都唔俾我入去啊！出咗啲小事故啊，各位暫停一下先。有個生命水晶邊度啊？生命水晶我俾歐洲貓啊，而且你自己睇地圖標啦，自己探索啦。地下世界深嘅地方先有啊，雞叫佬你又唔掘深啲？我好似有咧，我見雞叫佬喺度戳下戳下。係啩？雞叫佬有冇戳下戳下？佢冇咁啊，冇嘅話係。嚇唔係我拎機，你哋兩個跟住拎啩？係啊，可能。我嘅生命水晶現咗啦，頂啦！頭先你哋兩個拎機，搞到我退出咗，我都忘記咗生命水晶喺邊。哎呀！揾到啦！喂，有陷阱嘅，原來呢個生命水晶仲有陷阱啲。哇，頂啊！一下100啊！嚇！個飛鏢一下100啊！我仲中毒添。Oh no！ 我知啦。我哋食飛鏢，你喺邊度啊？你死咗啦！我掘到啦！我臨死之前掘咗俾你啦。好彩我食咗一粒生命水晶，血量提高咗20。點解會突然間試過變灰咗嘅？吓？墓地啊，墓碑啊！係咯，墓碑製造者仲好講。喂，你哋過嚟啊！喂，你哋咁下面嘅歐洲貓我點俾你啊？我咋知道？呢有個傳係喎，冇傳送藥水喎。係咁，歐洲貓我見到你嘅時候再俾你。雞叫佬，我見到佢成就嗰邊，佢揾到個精靈㗎，但係佢冇理個精靈啊。佢都唔識精靈，佢點會識？我啊，我好弱㗎當時。唔係啊，個精靈會帶領住你去揾嗰啲好好嘅寶物㗎，不過你冇理佢。我見唔到可能會啊！生命水晶或者寶箱先至開到嗰時。嗰陣時唔知好正常啫。係啊，不過就係浪費咗呢個大好嘅機會咯。我知啊。運氣好咯，未中。我真係見唔到你都冇啊！係第一集嘅時候你就解鎖咗呢個成就，嗰陣時我哋連屋企都未起好。我見唔到精靈啦。對啊，你都唔知佢生咩樣噶啦。講咗俾你聽，你都唔記得噶啦，因為我已經講過一次。係第一集嘅時候。點解會生肉球嘅而家？
肉球啊！而家係紅色嘅地，而家係血月。你血液啊呢個地下嗰嚿嘢啫嘛，啊！但係佢已經啊，佢而家係，哦，佢而家係看動嗰啲乜嘢啫？咩鬼嘢真係長嘅，佢死咗咁快落翻嚟，唔用啊！頂佢啊！我又翻嚟呢個蜘蛛竇，哇！雞叫佬喺度墓碑製造者發動咗能力，開始發動佢嘅能力。我入邊一大堆蠕蟲啊！救命！我就話你要幫佢清下啲墓碑，你唔幫嘅話，佢自己唔會清。個河入邊有個金啊！我唔知佢死咗喺邊啊！哇，好難受啊！知唔知啊？雞叫佬，你唔好亂咁破壞沙漠嘅地形啊！同埋之前嗰啲你一定要拆咗佢啊！你之前亂起嚟都唔知有咩用。我只係趕路用咯。趕路點樣趕路啊？整得咁核突，你一定要同我鏟晒佢啊！我同你講，你有加咗鞋啊嘛？嗰陣時我哋冇，嗰陣時我都冇㗎，嗰陣時你就喺度亂起，而且我加咗鞋都唔得咩嘅，呢個都唔係平地嚟嘅。總之你唔好整咁核突啦，大佬，你同我拆晒佢啊！我同你講，而家我哋有地下道啊，地下道。真係整得核突死人嗰嚿嘢。喺上面夜晚啊！你哋快啲玩紅寶石啦！夜晚唔關我哋。係啊，我揾到21粒紅寶石，我估啦，反正大概都有10幾粒。嗰個紅寶石嘅礦比嗰啲普通嘅礦仲要大好多倍啊！比銅礦仲要大好多倍㗎，我就話。我初步估計一定有15粒以上，然之後就變成1粒啦。各位，我揾到鐵軌道喎。咁正喎！正啊！你哋過嚟啊！所有人過嚟我呢邊啦。我哋有新嘅地方，我哋有冇啲啊 ？OK，我講緊係機佬，快啲過嚟啊！Oops！ 頂！死仔蟲啊！掛住光仲嚟搞我！機佬快啲過嚟啊！自己打開地圖啊！係啊！雖然你死咗，歐洲貓加油！你行錯地方啊！歐洲貓唔喺呢邊啊！我見到歐洲貓仲特高用佢張凳先死咗。機佬終於翻嚟咯！機佬直接行錯地方行咗去，行錯路，地圖都唔帶睇一眼。上咗機佬唔想過嚟就算。我就話我哋行錯地方，繼續玩。之前我直接走錯地方，但是算了。行過去。機佬嗰邊唔係已經探索晒啦咩？仲飛啊！我唔清唔得啊！我死咗好多次喺嗰邊啊！係喎，見到我打開地圖都可以見到啲墓碑喎。你靠近咗一個墓碑啦。喂，機佬唔使清住先，你過嚟先啦。我個嘢啊，錢啊！咦，原來係為你啲錢，快啲自殺啦！快啲自殺翻嚟！哎呀，唔好再去為你啲錢啊！快啲過嚟啦！之後期我哋大把錢噶，想為呢幾個碎銀幾兩嚟製造墓碑咧？快啲過嚟啦！3個金我就係，check我夠10幾個金啦！哇，嚇死我呢條歐洲貓，我仲有鬼添！都係鬼咩？睇下睇鬼啊！我係 Spiderman 歐洲貓啊！我用咗10幾個史萊姆波士。你邊度啊？自己打開地圖啊！係啦，落去前面個窿。哎呀，你錯過咗個窿啦！落去啊，係啦，落去啦。係啦，繼續行啦，唔好行錯地方，唔好跳落去啊！係啦，就係呢個地方，繼續行啦，冇問題噶，繼續，係啦，跳過呢個海，行，繼續落去啦。再深入啲，我哋而家係最底部啊！唔好行前面，行後面，轉頭，係啦，繼續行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應該係冇用嘅嘢。係啊，繼續落嚟啦，繼續。
繼續，係唔好兜翻去喺前面，係啦，繼續行啦，就係你前面啊，落去啦。哦，你落緊去啦已經。你啊，快啲啦！我同我只貓堅守蜘蛛陣地要死啊！我有冇藥先啊？最全村人喺度等你。我差啲忘記咗添，呢個俾你啊！我應該我自己識嘅，掉佢出嚟。基記佬唔係打緊蜘蛛精啩？嗰度有蜘蛛咩？我見唔有到啊！啊！基記佬快啲落嚟啊！哎，要跌死啊！哎呀，基記佬！跳水，墓碑製造者發動咗佢嘅能力，滿分啊！笑死我，再跳多一次啦，廢柴！我哋要進入一個好危險嘅地方，基記佬。其實危險咩？包秒死㗎，信我。其實唔危險嘅，不過有好大嘅地方可以俾我哋探索。差唔多成個地圖半啊！我同你講，秒死，絕對秒死。你快啲過嚟啊！歐洲方嘅靈魂仲打緊啲蜘蛛精。我打緊蜘蛛精。我啊，一定秒死啊！歐洲，快啲幫條廢柴打下啲蜘蛛佢啦！我上唔到去咯。咁就唔好上去。我哋等陣都會死。我記得有個咩昆蟲學，即係動物學家，佢有個咩松鼠，我係松鼠即係松鼠勾爪，唔記得。勾爪啊，就即係松鼠勾爪。記得。啲動物學家咧，係咪嗰個女㗎？係女嘅。Oops， 發明咗引力。係喎，我而家先知道我哋都打完呢隻 boss 嗰啲屋有夠少，佢哋點會死？你相信引力嗎？我相信啊！我仲你話嘅屋有夠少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要屋啲村民先會嚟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冇木頭整啊，所以我哋下一集唔打 boss， 我哋下一集起嘢啊！起咩啊？起你嘅狗竇咯！幫村民起屋啊！呢個遊戲嘅最大樂趣其中之一就係起屋咯。我一定要起個靚嘅屋出嚟，然之後對比基記佬嘅狗竇。基記佬快啲過嚟啊！新手快啲過嚟啊！挨緊啦！我已經幫你開埋條路啦，點解你仲咁懶？喂，點解呢度又有個墓碑嘅？基記佬又要污染呢個地方啊！頭先個地方嗰度唔你去護佑佢，有，我已經幫佢清緊佢頭先死嘅墓碑啦。佢頭先嫌嗰邊唔夠靈魂啊，仲要喺呢邊搞多啲啊，笑死我！我哋上嚟接你啊，基記佬，唔好再跌死啊！你同埋加上我手殘玩家係喎。係知道你好手殘啦，又腦殘。哇！我見到幽靈隊喎。嚇唔係佢話咁快就嚟了，但係已經清晒啦，唔使驚。基記佬快啲過嚟啊，殘血仔！我俾個藥水俾你啊！我俾個強力藥水俾你啊！哇！燉卡機添喎！哇！點解我拎唔到嘅？嗰啲飲咗佢，你就可以包你即刻會替身會佬。快啲飲啦！唉，行啦，唔好跌死啊！喂，行哦，好啦，我行個地方先，唔好跌死啊！我搵到紅寶石啦！邊個啊？不過多虧雞叫佬嘅發光咧，我搵到咯，就喺我哋嘅路上。雞叫佬我見唔見到啊？同米 cop 嘅紅色一模一樣噶。呢邊下面都有喎，好似。係咩？快啲掘佢！多虧雞叫佬嘅廢柴咧，我哋發現咗。你發現咗幾嚿啊？你執到幾嚿啊？有噶。咩啊？你執到幾嚿？冇喎，冇執到喎。
嚇你一粒都冇執到，你有冇睇錯啊？頭先我見住你執嘅喎。唉，算啦，冇執到就冇執到就算啦，行啦。唔使驚，4個就夠用。多虧基叫我嘅傻仔，我哋又發現咗寶石啦。Let's go！我唔好跌死啊！得你去跌落嚟，唔好跌死啊，會死啊！咦？點解佢仲未跌死嘅？佢呢個咩嚟㗎？佢搞乜鬼啊？我想問你需唔需要藥水啊？俾支你啊！唔需要，我有藥水，我真係哇，咪少好多嘢喎！係啊，下面好危險啊，所以我咪叫晒你哋過嚟咯。我哋要進攻呢個鐵路軌啊！對住呢個鐵路點擊右鍵一下，任意道具、任意物品都可以嘅，點擊一下就 OK 啦。Let's go！ 點擊一下，點擊坐走啦，向住我呢個方向行啦。佢基佬快啲坐，向住我呢個方向直衝啦。Let's go！ 行得好快啊，基佬！哇，咁快到盡頭！快啲翻返向住反方向衝咗一次。望下呢度有冇寶物？呢個就係我哋嘅礦洞啊！呢個紅色嘅礦又發轉亮光嘅，點解咁有個？嗰個就唔係啦，嗰個唔係嚟噶。快啲跟我過嚟啊！向住呢個地方解鎖更加多嘅地圖啊！嗰個咩嚟㗎？我哋而家嚟咗，哦，已經盡頭啦，睇嚟。咩地方嚟㗎？歐洲貓以為他們會飛。我呢個哋呢個我坐下礦車之後坐飛鐵，唔係咁搞笑。我坐咗落街，我坐礦車坐咗落街嘅，我撈唔到個地圖。係咪跌咗落後房嗰邊？跌咗。咦？呢度有個生命水晶喎，基佬要唔要啊？要啊！咁你又快啲過嚟啊！自己打開先。我撈唔到地圖，跟住我直接飆死咗。唔係啩？咁你應該要等地圖撈一下先得。咦？上面有啲嘢嘅，岩漿。但我上唔到去喎。咁我會落嚟噶嘛？你點樣落去啊？我都唔知啊。走啊，離開咗呢邊先。呢邊啲怪更加惡噶。Oops！ 基叫佬，你揾我就俾你咯。我而家探索下呢個礦洞先。其實我哋探索嚟冇用噶。一下8，我有揾到一個生命水晶啊！我都唔知點樣落礦車添喎。頂！哇！按 E 掣，E 掣就可以啦。我都唔知啊。頂啊！我嘅生命水晶 ，yes， 我執到生命水晶，我可以用佢試啊。喂，冇俾你去拆啊！你唔好落住去先，你過嚟，我俾你個生命水晶雞叫。之後你就拆翻你啲墓碑啦。喂啊！你個生命水晶俾你，你要講咩啊？多謝大佬啊！俾埋個紅寶石俾你咯，你去整個皇冠嚟戴下。哦，生命水晶新東西耶！好似個自己食咗佢就得啦，你嘅上限就會提高。哇，120啊！非常好啊！你有冇金啊？你俾嚿金，你俾你身上啲金俾我，你有冇啊？有啊，一個都冇係我。歐洲貓有冇啊？金，我點解有金？咁 boss 材料點搞啊？喂，同埋我哋要死翻去喎，我哋要死翻去嗰個咩猩紅之地製造 boss 喎，各位。咁高啦！歐洲貓改造家園，笑笑。拆墓碑啦，先整得一個嘅，我原來係金㗎。有2個金特。多謝歐洲貓。咩紅寶石嗰係咩鬼嚟㗎？喂，點解我冇金定嘅？邊條傻仔吸咗我嚿金？快啲還翻我2嚿金嚟我。都係唔夠喎！哎呀，5嚿金都搞唔到一個皇冠出嚟。唔走，睇啲箱有冇？我哋淨係得1個㗎咋？
冇噶啦，呢個我嘅箱點會有啫？我嘅箱咁鬼死。係啊，冇啦，冇希望啦！我哋只係我哋而家身上有個唯一一個皇冠，就係我頭戴緊個頂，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啊，而雞叫佬俾咗個俾咗個咩俾我咁搞笑。OK， 各位，你哋想打 boss 定係睇住個雞叫佬清墓碑先啊？清墓碑。清墓碑行啦，你哋清墓碑，我去掘木頭啦。我要整屋企啊！我想問你想唔想？你想保護佢一齊清墓碑或者探索地下？其實啊，冇人保護我嘅話，我馬上死10幾萬次。我想我聽唔聽到啊？好啦，你別無選擇。No！ 呢個把劍嘅，我把劍唔見咗。我唔想撞死晒啲小動物。誒兄弟，我把劍唔見咗咧。你唔係有你嘅甩機睇嚟都幾嚴重。你把咩劍嚟㗎？唔係手上剩翻一把劍嘅。咁我俾呢把廢劍俾你咯。係啊，仲有冇先啊？你唔係有200幾嚿？我塞咗入去。咦？我把劍而家塞咗落箱嗰度嘅喂。我去種木頭啦。OK。我需要起屋企。OK，我落嚟。足用。嘅乖乖。咪啲清晒啲墓碑佢咯。生日。你雞叫佢去咗邊？你哋快啲清完墓碑佢，我哋就打 boss 啦。救死我嘅咩鬼事啊 ？OK，我喺度等雞叫佬。啊，可惡嘅！我想問你嘅任務有多咗一項。凍雪蝙蝠啊！唔使驚，雞叫佬經驗係由血肉嗰邊堆疊出嚟嘅。你死多百幾次就得噶啦。雖然我想講10幾次，不過睇你嘅狗樣都係要10幾次。因為我哋之後有排死啊，雞叫。又唔至於嘅。你都打波。之後外星人啊，有咩哥布林入侵啊？我想問你唔記得啦咩？我係打波先打啲會死。係死咗好多次。我自己拆咗呢個雞叫佬，整嘅核突嘢佢先。你哋拆晒啲墓碑佢啊，保護一下我哋嘅愛護一下我哋嘅泰拉環境。我哋嘅地圖唔係無限喎，雞叫佬。你唔知㗎？不過而家同埋我想問有冇種子啊？種子？你話咩種子？青紅點命點嚟種？我哋而家22個種。喺邊度？喺我身上。冇錯。你話俾晒我啊嘛？你話俾晒我啊嘛？我記得下面有金㗎，其實。快啲掘啦！咁快啲掘啦！冇金啊，打唔到 boss 啊！我個幽靈都出埋嚟嘅兄弟。但係頭先唔知邊個發動咗佢嘅能力召喚幽靈咯。佢拼死畫咗個墓碑之後自殺。之後就又製造咗一個新嘅出嚟，幫個墓碑清灰係咪啊？有金㗎，水下有金㗎。清晒。嗰隻掛立咗你個金啫，冇關係。你掛就由佢啦，送俾佢。唔係，佢話金礦啊，唔係佢啲錢。係啊，金礦啊，就係金礦啊。好重要，佢一定要掘啊，冇死要掘出嚟啊！記住。喺水下面㗎。我點落水啫，兄弟？落完水又上返去啦。基叫佬你去啦，有歐洲媽喺度幫住你，你嘅墓碑唔使驚。差啲又跌落街死咗添。佢咪次次都會死嘅？自殺死者。好夜晚，夜晚我就受到限制。貓，一個混蛋啊！歐洲貓，讓我上去啊！混蛋！點解邊個整啲蜘蛛繩喺度咧？核突死啊！你自己挖入嚟咪得咯。你點解啲樹唔識種嘅？我都搞緊啲嘢。到時候我掘啲木頭唔會分俾你哋噶。歐洲貓喺度掛機啊！我獲得咗成就啦！時來轉運啊！我獲得咗一個成就，時來轉運啊！唔得要溺死啊！我差啲跌死咗啊！你頭先你溺死啦，就行上去啊！溺死！不要搞我啊！
佢又發動佢嘅能力，墓碑製造啦，歐洲貓。哦，歐洲貓嘅遺體獻俾咩？哎呀，另外一個都嚟陪葬啊，笑死我！食人魚咩？食人魚有嘅咩？好痛嘅食人魚，一下就咬死我之前。食呢啦！件事嗰度嘅墓碑清咗，今度被食人魚懟咗啦。咁快啲去掘你兩個墓碑啦！唔使驚兩個墓碑佢整唔到嗰個乜嘢，係啦，有佢唔好搞到成個地方灰暗暗咁，唔好搞到一丁點灰啊！真係核突死人。真係核突死人！個墓碑喺你水裏面，我又冇嗰啲乜嘢，點搞啫？邊個整入水裡面嘅就邊個快啲去。佢叫水，咁就快啲叫佢躝過去整佢啦。陰水。咦？點解呢度冇我想要嘅嘢嘅？冇同我講金冇攞到喎。可能真係啊！哎呀，水下面啊，好難受啊！你要掘多幾嚿啊，要好多嚿金先可以整到一個 boss 出嚟。單頭啊！所以事實證明咧，我哋缺嘅唔係紅寶石，係金。所以我個10幾個紅寶石都唔等於浪費。冇得， 10幾個，之後講緊廢話。咦？有咩有金咦？呢個地方俾人探索過嘅？淡過，頂！差啲注意咗啊！原來屎都冇嚿嘅，一定係基叫佬搞噶啦，整啲咁核突嘅嘢喺度。喂，呢個睇落唔似咩喎？呢個睇落唔知邊個掘出嚟嘅喎？呢個窿仲係搞乜鬼啊？一定係基叫佬搞噶啦，掘啲咁核突、咁樣衰嘅窿喺度。咩啊？你打開地圖望下。我冇去過呢邊，我冇去過。真定假啊？你有邊我冇去過？我直跳真定咗假噶，真㗎，直跳到咗啊！呢個地方點睇到人哋掘出嚟，仲有條繩喺度添喎。咁要 B，基要你確定你講嘅係真嘅？我真係唔想歐洲貓會做出呢啲事咯。呢個入口一睇就係人哋掘㗎啦，掘得咁整齊，一下垂直落。我咧坑坑，我已經填好咗個窿。哦，你快啲去！哎，你哋啲墓碑掘完，我叻機神功我喺度打，咩意思啊？你我喺度一路叻一路打怪，喂，個傻仔基叫佬，喂，傻仔，你個墓碑掘完未啊？究竟？挖咗好多啦已經。咁即係掘完未先？忽然啦忽然，終於掘完啦，咁我哋可以勇創 boss。你等我翻嚟先。停咗救命！唔好死啊！死咗就全功盡棄啊！佢覺得你事。冇死到，冇死到。咁多怪物嘅，我唔掂喎，兄弟。哇！這人魚一個攻擊直接扣了我100多血啊！係啊，我之前一下俾佢咬死咗。差啲死咗添。混蛋！你在叫什麼？我頂啊！果然早上夜晚唔得閒出嚟，我都係太狂妄自大啦。我冇知道，嗰啲眼睛打極都打唔死，呢啲係邊啊？究竟我哋準備可行？你哋喺邊啊？嗰度我行緊個係西紅嗰個地方，點解我哋冇嗰啲樹嘅？基叫佬咧？基叫佬搞乜鬼啊？上緊嚟咯！哦，哎呀，歐洲我發現咧，我之前咪整咗棵天空之樹嘅，歐洲我記唔記得？哦，我想整多一次啦，因為我冇其他 idea。但係冇嗰個支法棒，我冇得整木頭出嚟。軟糖嘅墓地死於9月6號，被黑市男人殺死。係我啲墓碑從來我自己都唔清，除非路過。係咯，仲好講我，你自己都唔清。因為我啲墓碑好少咯。真。佢兩晚可唔可以發現多一個？多兩個？
行啦，啫嘛，就快死啊我！嗯，你唔好行啊，你會俾佢哋插死啊！有啲重，我幫你清路啊！我用我嘅血區嚟幫歐洲貓清路，哇！我幾偉大！太偉大，其實我可以用溜溜球嚟清嘅。都用劍嚟清。又去西紅之地啊！自己打開地圖啦。我哋要整小人冇 boss 啊！你有冇？你身上有冇鐵啊？我嗰個都冇。冇啊，點可能有鐵啊？哎呀蜘蛛啦唔到。歐洲有冇小人冇啊？小流氓點解嘅？哎呀，基基佬有冇啊？身上？粉紅色嘅哎呀，咁有冇普通㗎？冇。唉，試下啦，唔知27嚿夠唔夠？我好似記得要30嚿喎。要零膠，係啊，零膠啊，小人冇咯，啫嘛。我有60嚿。有啊，連隻超時嘅。咁多嚿，歐洲快啲俾我啦！哦，兄弟，你是不是不想讓我玩啊？係，我直接踢咗你 ，Let's go， 91嚿一定夠啦。 60嚿啊！唔係，我都有，自己都有，加埋91。兄弟，我閃退了，怎麼辦？我唔知啊，翻嚟啦歐洲話而家就好正常咁同我行緊，我估應該唔關伺服器嘅事。唔係，我係叻機，我冇關係。歐洲話咁叻機都可以整到，我估應該唔關伺服器嘅事，係咯。入唔入到啊？入唔入到嚟啊？入咗，我話佢啊你唔，使理我，我可以一直行。咦？點解冇怪嘅？咁搞笑。哦，好啦，唉，又入嚟啦，終於。哇！呢隻怪超口血哦。我就話笑死，冇得玩啊！喂，金墓碑喎，哇！呢條基佬咁有錢嘅，有錢，自由落體，可以哇！就自由落體佢，哇！咩？真係金墓碑嚟㗎個名，我擺喺屋企嗰邊。咩時內運轉係咩鬼嚟㗎？即係話你跌落去，但係你冇跌死，啱啱好冇跌死，即係話證明你好幸運咯。Oops 我俾喪屍我頭先都解鎖咗呢個程序，不過我最後都係死咗，行啦，冇問題。Let's go，你嗰啲隊咗啊！基佬你唔使過嚟啦，我哋已經揾到啦。下一陣就唉再直接，你都冇乜用。Let's go，翻去啦。 OK，唔好踢啊！係咯，希望我哋可以活着翻去咯。兄弟別黐啊！你喺屋企嗰邊等我哋，基佬。我哋咧要打小人冇啊！你有弓箭個可基佬？然6000個火攻啊！歐洲貓咧，我2000個。咁就夠啦。喂，唔好再製造墓碑啦！你留喺屋企嗰邊唔得咩？唔係叫你留喺屋企咩？啊！屋企附近嗰陣。哎呀，你留喺屋企嗰邊啦！你清咗個墓碑佢，你再喺嗰邊等佢。基佬，我同你講咧，我哋之後玩災惡魔組咧，就算係普通簡單嘅難度都會好難噶。啊？係啊，這麼恐怖的嗎？最後勸你咧都係，卡我啊，兄弟！最後都係勸你冷靜一啲。歐洲貓做乜企喺度唔喐？唔係我行緊路啦，啱咪啩，你記添。冇關係，我叻機。我弓箭晒啊，係咪有啲浪費啊？不過算啦，有8000個弓箭應該冇咩唔所謂。浪費㗎，我哋之後就用唔到㗎啦，相信。 8000過多，只不過我哋到時整咗個無你要整限戰就火箭唔需要。喎，雞叫佬，你唔好齋整普通弓箭喎，冇傷害㗎，廢㗎。火箭啊，大部分火箭同埋一啲特殊箭。想啦，你咪俾啲特殊箭俾我啊！我特殊箭只有小丑之箭，遠距離10點傷害4點。小丑之箭係咪黃色發光嘅嗰個啊？白色噶嘛？我唔知，我冇見過。歐洲我退完。火焰之箭咯，同埋嗰個小丑之箭咯，你要邊個啊我？頂，你哋都退晒，又過嚟啊！我都係轉翻中國伺服器啊！
我差一點就贏咗啊嘛！冇俾清潔工清潔啦你，歐洲唔使清潔啦，等佢清潔晒我哋溜啲。溜球唔好攞溜溜球打佢嘛，溜溜球冇乜傷害。OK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又翻嚟啦。頭先笑佢卡筆咧，然之後我望記錄啦，反正就係我哋又輸咗，小牛 boss 又打唔，只能掘金啦。我差一滴血就贏咗好似係。仲爭100幾啦，見到頭先8千幾。打一下就 OK 噶啦，你等一係啊，陣，我要把再打一下就 OK 啊。變成火箭先。基記佬，你以後嘅工作就係清潔所有人嘅墓碑咯，你嘅唯一用處就係呢個。見唔到嗰邊有個墓碑啊，快啲清潔咗佢啦，基記佬。因為我覺得個防禦應該都達標啦，應該野生嘅小牛冇鑊冇穿。冇啊，我哋頭先已經打死咗佢。野生啊係嘛？野生？係啊，野生嘅小牛冇鑊仲未出現。你話小牛冇魚啊？係啊，基記佬唉，算啦。能唔能夠憑咗乜嘢都夠啦，應該都。但係佢唔係每次都會有刷新嘅 boss 出嚟，我記得。基記佬清晒啲墓碑未？啊！我有4000支普通箭啊，同埋6000支火箭。整咁多支都冇用啦，射都射唔到一發。我有6000嘅普通箭，你要唔要送你啊？要啊！啊？要唔要？我要嗰啲醜，我要嗰啲特奇箭，你都冇俾我到而家。呢度啊，好少咋而家。喂，你有吸？又俾我喂你小丑之箭，呢度有邪劍。金套嘅，咩啊？對咗。邊度？我啱啱見到金色嘅兔仔，跟住就俾人對咗。吓，真定假啊？吓？頭先我可能亂衝死咗佢咯。我叻機啊，應該我延遲咗添啊，仲要。基記佬唔好再傷害我見到之前就俾人小動物啊，殺。對我哋嘅遊戲有影響㗎。如果你再傷害落去，我見到之前就佢已經死咗。咁好啦。雖然我都對咗好多小動物。咁係啊。金套賣佢嗰個應該有2個金或者5個金字。基記佬而家去邊啊？基記佬你而家去邊啊？追鳥啊！吓？我想你俾晒啲種子俾我啊！又要出去啦。吓？我冇攞到喎。哦，雞要攞執咗。基記佬快啲俾我。冇種子喎，只有炸彈喎。松果。冇種子，咁佢劈咗去邊有個種子？松果，我都唔知點講。橡果，橡實。冇啊，我只有炸彈同埋其他我嘢。有20幾個。有晒嘞喎，我喂，望下。基記佬係咪你級啊？我頭先係咯，我冇可能有20幾個。蜘蛛絲啊，冇喎，真係冇種子喎。灰色嘅一粒嘢。下巴。等我去睇下箱有冇先。冇可能喺個箱度嘅，冇可能喺個箱度。可能佢自己唔知咩嘢，佢咪擺咗入去咧。哎呀，頂啊！我想諗住整嗰個空中花園種樹添。真係奇怪，喺邊度咧？搞乜鬼啊！算啦，我整個空中花園啊，喺我屋企之前，你哋同我去掘金啦。OK。哎呀，真係難受啊！頭先我傻仔咗，其實頭先歐洲我死嗰陣時候，我就頂唔住咯。Q 太埋啦，隻波。打 boss 唔係話打 boss 咩？哇！大佬叫你急，我哋而家冇材料，冇足夠嘅金啊！紅寶石係揾咗，但係冇金啊！即係啱啱 Q 太埋啦，隻 boss 隊咗太咩立刻殺咗我，跟住你我頭都死埋。先就係純粹自己廢死鬼咗，好似基記佬。基記佬頭先都做得唔錯，吸引火力。
至少隻怪開頭冇打過，冇乜追過我咯。哦，我已經盡力拖好耐啦，呢個係啊，呢好樣好勁。已經知啦噃。點解喺度掘嘢嘅？佢跟住度仲喺度搞核突佢，之前叫你填你填，而家仲係填呢個核突嘅地方。核突框。係咯，真係搞得咁核突。不過是但，我哋屋企唔係 hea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好搞另外一面啊！基記佬聽唔聽到啊 OK，我哋地下隧道嗰啲地方咧，我哋之後係上面起屋㗎，千祈唔好搞啊！ OK，你呢邊你想求其亂掘就掘爛佢咯，是但你咯。我整個空中花園嗰個，我要種好多棵樹，然之後到時候插種。依家老師撒佢。哎呀，好難頂啊！落金到落金，最後一考到其實剩翻一秒我知道邊度有金嘅，我頭先見到啊，頭先坐幹車嘅時候見到一個，哦好，但係嗰嚿金係咩岩漿嘅下嚟面。㗎？你問下你嘅導遊歐洲貓，我咩啊？紫晶啊，好似紅石咁樣嘅紫晶啊，紫晶冇乜用。係咪紫寶石啊？寶石係啊，冇乜用。咦，哦，魔法鞋咯，我整咗一條好核突嘅泥土柱啊！聽唔聽到？唔好刮啊！千祈唔好刮咗呢條柱佢啊！哦，我找到了神秘的魔法海螺，哦，咁你可以去大海啊！我頭先聽到你傳送嘅聲。啊，在去大海烏咪啦，其實我有金支喎神奇嘅藥水係傳送到任何地方。係金啊，金玉嚇、你有啦？啊，金喎、黃金金礦喎、金玉喎，冇用㗎。你係咪黃色嘅玉啊？玉係啊，咁就冇屁用，兩個金礦啊，兩個金礦喎，冇用㗎。我頭先見到一大紮金礦啊，各位有金礦，喺岩漿嘅池下面就黐住啲岩漿。黐岩漿啊，唔係秒死咩？係啊，所以我哋掘唔喺沙漠嘅嗰面。頭先我起到啲好核突嘅泥土牆啊，你哋唔好掘啊。OK 隱身藥水， OK 啦。我第一次見啊呢個藥水我而家就，犧牲自我啦，我飲一杯藥水叫做傳送藥水，將你隨機傳送位置。嗰度有減少產生怪出生率嘅藥水嘅，咁冇用咧，咁有咩用啫？我希望唔好俾怪打，雞要女應該需要啊，冇啦，係啊俾人我浪費。佢唔俾怪打死就係跌死噶啦，點解係？唔係希望冇用啊！基佬信我，呢支藥水冇用噶，小怪都係會照樣生。唔會容易產生乜嘢。我隨機傳送啦，拜拜啦！眼前嘅歐洲貓， OK，拜拜。你可唔可以傳送到啲好稀有嘅地方，然之後我就變成遊戲大到自己爆關 ？Let's go！你哋打開地圖冇 ？Oh my god！你哋打開地圖冇下我喺邊？你在哪？我睇你去咗地獄啊？咦，原來係玉黃玉。去下面嘅，咦，又係一個礦車，哎呀，我要死啦！我去到下面嘅，呢度啲蝙蝠都係唔一樣嗰種口血啲添，叢林蝙蝠。嗱 Let's 冇玩單啊！ go！你哋打開地圖望下我。見到啊，好喺下面啊嘛， Let's go！我揾到一個新嘅路軌咯。你哋個路軌直接通往岩漿嗰邊，你哋信唔信啊？幾好，上得多嘢係咪啊？啫嘛，幾好。呢個，哎呀，就咁浪費咗一支藥水喎，仲諗住會傳送到啲其他地方。係啊，好難頂啊！你哋掘礦啦，掘到未啊？揾緊咯，
啊，好難受啊！你哋啊，打波先，最後一下先冇，唉，真係頭先就冇錄咗出嚟。頭先嗰一下蠢死嗰一瞬。咁就好啦。其實我頭先已經盡力避開，你哋信唔信啊？唔信，你哋見唔見到我點樣死㗎？最後一下，我見到咧，突然間瞬間被史大姆瞬間 Q 咗。你咪喺度講緊廢話？而冇嘢家講就唔好講廢話啦。係啊，我要種一大堆樹出嚟，然之後要起一個高樓大廈，之後喺裏面我要整個後房出嚟，講笑啫。你有幻想自己，有沙有冇用啊？冇用嘅，燒玻璃咯。有 Minecraft 啊？係啊，都話 Minecraft 2D 版。你哋去掘下金礦啦，我已經放棄啦。搵唔到啊，好窮啊！呢個死地方。你哋要唔要犧牲自我去岩漿嗰邊掘金啊？嗰邊有一大片喎，我講定先喎，一定夠㗎。可以喎。唉，咁算啦，我放棄。又唔得啊你？唔係，我嚟掘咯，唔係我都一齊揾咯。咩嚟㗎呢個巨型卷殼怪係咩鬼嚟㗎？怪咯，普通怪。你會遇到人類㗎，你會遇到一個人類小孩，即係佢突然變成怪物嚟咬你㗎，你要小心。好稀有㗎，不過唔夠，超稀有。我好多蝙蝠啊，救命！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你咩話？好多蝙蝠啊，打人蝙蝠啊，好嘔心啊！我哋都打唔過兄弟。啊，有你嘅墓碑喺度啦。咁你幫我清一清啦，唔該晒。清唔到啊，好多怪啊！如果點清啊？咁你知道我點樣死啦？你開始俾黑色史萊姆殺死嘅。吓，唔係你頭先講過嘅咩？又有一隻喎，真重考喎，喎，尿尿兇手是黑史萊姆。又有一隻黑史萊姆，我都忘記咗。咁多黑，咁多黑你點解你望得咁清楚，你又唔去掘嘅？你都讀咗成句出嚟，你就唔去掘？我已經俾個蝙蝠包圍緊啦。咁你快啲掘啦！你嘅話鼠都指住嗰邊，都讀完一嘢完整一句出嚟，都唔大掘嘅，搞錯！Oh no oh no！要死啊要死！冇事冇事。喂，係好難受啊呢邊，有水喺度。我覺得呢個遊戲唔似 Minecraft 有咩掘疲勞嘅。哇！掘疲勞。係啊。可能好整呢？整咗嘅話會咗渣係嘛？你冇嘢講你就唔好講廢話，人哋一定冇整啦。沒話說就不要講廢話，兄弟，不要覺得自己很幽默。那咋啦？我要掘一條路垂直通落去下面嗰邊。你太棒啦！之前我哋都試過啦，其實我就可以自己用炸彈炸出嚟。我有炸彈，我點解唔用呢？但係我之前用咗好似百幾粒先炸穿。你有冇百幾粒啊？我有30幾粒。都幾多下，唉，算啦。我都係自己掘算啦。所以你都係俾我啦。你係咪身上先？係啊。咁就得啦，我而家嚟揾你。你掘咗我嘅墓碑未啊？我掘咗，而家掉落物狀態，而家真係。哦，恐怖到死！我等我而家喺邊？啊！死蝙蝠，滾！喂，你有冇死喎？你將啲炸彈掉出嚟先死喎！滾！你係咪將啲炸彈掉咗出嚟先去死啊？
好啊，你死啊！咁樣啦，我嚟救你啊，唔使驚。你再頂多1秒，我就會過嚟執到你啲炸彈。乜鬼垃圾嘢嚟㗎？哇！點解嗰邊有啲蝸牛喺度嘅？嗰啲普通嘅。哎呀！頂啊！頂啊！兩條骷髏骨頭堵住我，唔俾我行喎。一個喺上面，一個喺下面，堵死出口唔俾我行添。我而家剩低6滴血㗎咋，點知啊 ？Let's go！ 你嗱，喂，呢啲蝸牛咁好阿姑帶你，勁到快啲掉你啲炸彈出嚟啊！有喂，可以炸你想炸死我啊？放個手電筒啦，好暗啊！你唔好浪費我啲炸彈啦，你掉俾我得唔得啊？我你唔好再浪費啦！哎呀，你叫我過嚟就係睇你亂掉炸彈啊！有金礦啊！快啲過嚟！掉出嚟啊！好似物品咁掉出嚟啊！唔好再諗住謀害我啦！喂，基佬，你而家咪分緊啩？你連呢啲炸彈你都要分俾我，咁我過嚟揾你做咩？喂？我唔係叻機，你哋係咪叻機㗎，雞基佬？分咗，唔掉咗落去咯。唔真係喎，姑帶你，走啦，拜拜！你自己自生自滅咯。哦，基基佬唔係真係叻機啩，仲唔喐嘅？追喐下。基基佬好快就會死㗎啦。呢個遊戲好難玩啊！因為我哋揀咗最難玩嘅關卡，連我頭嗰陣我都打唔過嘅難度，可想而知。不過其實我都係電腦嘅新手操作嚟，所以我嘅操作差唔多跟你一樣。不過只不過我唔係手殘啫。咦？你加上我，哇！食啦！大家基基佬清一清個墓碑就冇事。嗰啲咩鬼嚟㗎？又係食人魚，好難受啊！10條食人魚喺下面啊，我點躲啊？咁你可以唔好入水啊嘛。但唔想跌咗落去。誒，呢個咩鬼嚟㗎？可以殺死你嘅鬼咯！哦，你話個流量商人紅色劍界。嚇？紅色嘅流量商人？哦，發光原來。咦？想發嬲嘅點解？嚇？你而家講真話定係假話？有個話叫做咩？縱火井，又有一個紅勾耳朵。我而家就上翻去啦，哇，好貴啊！佢買到啲嘢。我有奸揾到金嘅，商嚟㗎。不過我有錢唔使驚，我有歐洲貓嘅傷害計數器可裝備顯示你每秒嘅傷害5個金。喂，嗰啲正嘢嚟㗎喎，嗰啲後期都用得着㗎喎。大師級玩家庫可裝備我記得我告訴你把房間收拾5個金，由大師級玩家夾5個金，你喺度噏乜鬼啊？有衝擊槍喎，佢邊係紅色㗎？衝擊槍喎，42個魔法傷害喎。呢個叫做灰衝槍，灰青啊，真係叫衝擊槍，灰槍衝擊槍，真係好貴，大佬超貴喎。全部都係貴嘢啊！條友大師級玩家甲黑 jacket 好貴啊！救命！縱火者，邊度紅色啊？你呃人？我而家有29個金啊，要唔要買個衝擊槍咧？你買一個試下咯。我順便買埋個大師級啊，算啦，我唔買啦。記錄傷害，我記錄一下我嘅傷害啊！我好有錢啊，我用晒歐洲貓俾我啲錢。
王朝燈係咩鬼嚟㗎？買咗啦，我即刻變窮鬼啦！哎呀，好窮啊，我做貓，快啲使用你嘅能力啦！我點可能有呢種能力啊？哎呀，好窮啊，啲錢即刻冇晒。哇，正喎、真係槍喎、哇，咁快就有得玩槍正啊！真係可以玩槍啊！你望下，你望下，你望下就做乜？哇，真係可以喎！但我識冇金啊，好窮啊！其實呢個遊戲仲有加特林添。嚇、造支，啊，魔力太少啦啩都。哇！真係好有靚嘢，但係好貴咧。我想問你掘到啲金，你幾時運上嚟啊？Hello？我覺得我要死。咁你冇死咗，我嚟救你，唔得當冇。掉你啲金俾我哋再行多一次過去。你叫我要唔要送啲嘢俾你啊？我睇你玩得咁慘，毫無遊戲體驗，我都係俾啲嘢俾你咯。33個金。唉，GTX 1640嘅玩家成日會延遲嘅，好難受㗎。再加上網絡唔好。得啦，知道你啦。基你有幾多個魔力值啊？我有220個。我即係你已經到上限啦。頭先200，而家變成220，好似突破咗嘅。有可能壞。得啦，雞佬，如果打死咗呢隻史萊姆之後，我就贈我呢把43傷害嘅槍俾你咯。OK， 多謝大佬。我睇你玩得慘先送俾你㗎，我睇你有冇遊戲體驗先送俾你。嗯，應該夠㗎啦，我估14嚿金。皇冠冇啊，都係唔夠啊。得啦。原來可以整2個喎。原來我頭先冇見到呢個皇冠，所以唔怪之得唔夠啦。OK， 我哋有2個皇冠啊，各位，行啦。頭先我純粹蠢咗，發現頭先已經夠㗎啦，我將我俾埋個2嚿，不過我蠢咗冇見到。個史萊姆連嘅夠唔夠？夠，你頭先俾咗我60幾嚿夠啦。我想問你有冇啲礦啊？啲猩紅礦，我冇毛啊。冇啦，冇晒啦。青紅礦我都冇喎。算啦，我裝備呢頂帽，行啦，Let's go。啲猩紅礦俾晒你。我喺上面等待啦，我要射爆6000個喂，落嚟！我要整把嗰個火箭變成落嚟啦！我哋去咩啦？唔好講廢話啦！哇，正啊！呢把槍真係清理嘅咩嘅神器，跟住落去我哋嘅地下隧道啦。我之後要喺呢邊整路軌、鐵軌，射爆前面嘅歐啫嘛！哇！呢把槍魔力耗得都幾快啊，雖然傷害爆高。42嘛，即係我只能用5下咯，大概。我話佢傷害42，唔係佢魔力42。哇！又嚟一條友，哇！傷害超高啊！4人都係變慢嘅添喎。哇！缺點變慢可能係。我話子彈速度變慢啊！有冇嘅？我知啦，唔怪之佢嘅介紹係話佢可能壞料啦，佢啲子彈嘅速度係唔一樣㗎。每個都係獨立傷害啊？唔係啦，梗係，只不過佢壞地啫嘛。呢個奸商嚟，咁貴買我啲樓。哇！一下330傷害喎。隻蜘蛛一下就俾我射鬼咗啦。攞把槍啊？係啊，跟住我考慮一下俾唔俾你咯。好有安全感咁。睇住我射爆條蜘蛛佢。
你哋喺我未邊啊講上。嚟？Let's go！喂，哇，點解傷害又變低咗嘅？雷機，我爆擊啊！嗰啲係啊，係咩？我終於知道佢壞壞地嘅意思啦，真係把槍壞壞地嘅成個。可唔可以整槍啊？我想問可以啊，點樣整啊？之後我哋仲要攞槍打 boss 添。哦，咁我你記唔記得我睇下哋起咗個新屋咧？我哋而家又起咗2間屋啊嘛，係咪？就有 NPC 入住，到時候咧我哋起多啲屋咧，就會有唔同嘅 NPC 出現噶啦。OK？我而家只有醫生喺度。好快就可以玩槍噶啦，唔使驚，因為而家已經玩緊。哇！喂，唔得喎，傷害咁低嘅，頭先一下300幾嘅。我靠！他怎麼又死了？唔使驚。哎呀，唔想接口。哦，原來我自己帶咗個皇冠，冇嘢。我跳死咗啊 Let's go！今次我俾你哋嚟召喚啦，我發現你哋都冇召喚。我要唔係，我有試下。2嚿先俾你哋，我啱啱冇諗到俾你哋召喚。飛叫佬嗰邊，我召喚過，我驚佢唔識用，自己識咗。冇關係，呢啲冇可能食到。睇係嘅。轉換。我直接飲個龜加藥水。嚇！你有冇多一瓶？冇。頂！會換大啊！我點解有夜晚係早上喺度嘅？咦，傷害好啊！傷害唔一樣嘅添喎，呢把槍。好似係每一段槍好似都唔係同一個傷害喎。頭先我見到佢子彈超慢，因為卡伏。係運氣咯，可能係。好啦，我哋打唔打啊？而家夜晚定早上先？我驚一夜晚隻嘢會走。早上。等而家早上喎。要唔要等佢夜晚直接開打？夜晚都唔使驚。夜晚佢唔走噶，歐洲嘛。佢會走，嚇咁算啦。佢會走。準備一下先啦。除咗一隻嘢佢唔會走，邊隻啊？其他佢哋都會走。嗰隻乜嘢花蝴蝶乜嘢？嗰隻蝴蝶掛咦？波士紅箭啊！我竟然有。哦，你話個污染世界嗰個，哦精神世界。個咩蝴蝶？蝴蝶。黑白都可以對你。我整咗玻璃啊，有咩用㗎？就係有強嘅，即係好似個骷髏王咁樣。只不過骷髏王係殺唔死，呢隻嘢係可以殺得死。我要整樹啦，我割樹先。之後你哋自己割啊。啊！除咗歐洲貓，我會俾呢啲，因為歐洲貓有慷慨種樹。係啦，製農機係咩嚟㗎？啊，你問下你嘅導遊。我就解釋一下佢嘅疑惑咯。佢話乜嘢？佢唔想提出佢嘅疑惑係咩嘅？就係呢個啊！邊個？我又唔想撞，哎頂啊！撞死咗2隻嘢添。邊嚿嘢？慢慢行 slow 先。空玻璃。我呢個捉嗰啲動物，跟住你可以塞啲動物入去。好殘忍啊！我將我嘅形容得太殘忍啦。有啲殘忍。佢邊度係起條繩喺度啊，大佬？咁我快咗上去啊嘛！唉，你上嚟做乜鬼啊，大佬？打波你唔要我咩玻璃啦？係喎，啊咩玻璃？我唔要，我要。夜晚啊，入嚟啦，各位。就可以喺度快速上嚟，唔好繞個大圈，然後發現誒，咁你可以唔跳落嚟噶嘛，大佬？咁但係我手殘咧。個男仔有可能會跳到落去。係咁算啦，你皮啊！
你起啲繩，你唔好插到咯。你哋有啊？我估你哋都冇乜木頭。我掉咗啲垃圾上去啊，咩啊？你掉到啲咩嘢啊？聲紅咯，你掉到去邊啊？掉咗俾歐洲貓啦。啊！你唔好放出嚟就得啦，等陣感染我哋成個屋企都有怪啦，都有啲好核突嘅蜘蛛出現噶，青紅礦，即係紅礦都會感染嘅，我估。死咗嘅係啊點解？有佢離去啊，但係佢嗰邊話死輸咗，佢走咗咋，咩死咗？佢翻嚟有問題。 It's running now。夜晚啊，佢就唔會過嚟啊。我哋嘅導遊係咪好老啊？導遊變成老人家啦。係咩？對啊，變冇咩啊？傻仔，你識唔識睇字㗎？哦，有個叫咩森林偵探，要唔要過嚟睇下？不過正嘢嚟講，好似可以傳送嘅喎，但係我唔識用。喺度啊，就係呢度有兩個村民嘅時候就可以用咯。但係我唔識用啊，大佬，我之前買過冇用，我唔識用，我仲有呢個俾你啊，唔需要嗰陣時，而家都唔需要，因為我哋而家根本冇。咪係唔需要用咯，嗰啲係。仲有呢個。嗰陣時好似整咗個空中礦車咁樣過去。哇！基佬有金磚喎、嚇？咦？咩嚟㗎？咦？金磚變唔到金锭，垃圾，可以放出嚟又挖佢先有啊嘛。冇用噶，廢嘢嚟嘅，裝飾用嘅，淨係得5嚿裝都裝唔到。你哋有冇鐵啊？我想整路軌喺下面，點解有鐵啊？鐵點整啊？想問一句。掘咯。冇啊，揾唔到一個。冇啊，冇條。嗯，係啊，白天打完到個史萊姆之後就唔玩啦。係喎，我哋已經超時。打完小藍帽之後要做乜啊？我啫嘛。誒唔係喎，即係簽過咪簽訂都可以整鐵軌喎。啊，得嘅咩？咁你哋有冇簽啊？喎，我有啊，好似點掉晒個箱入邊。可以整喎。咁快啲掉我！掉我將我掉啲種子俾你，你幫我保存。啲種子我知道用，我而家書包冇位，我背包冇位。挺神奇下。簽呢個應該歐洲灣嘅簽。打完小綠帽王之後開始打弩，打嗰隻弩，我哋應該開始起大弩，克蘇魯之弩。因為我哋要召喚嗰隻炸彈 NPC 出現啊！如果唔係我哋炸唔到。我魔力應該222，我冇咩貼嚇？下巴顯示白。喂，你哋有冇過嚟幫我擴展一下道路啊？睇啦，我好似冇晒木頭啊！梗係啦，你都唔講。擴展道路，咦？我喪屍跌咗一嚿嘢喎，跌咗個咩？腳鐐、腳靠定係唔知咩嚟？哦，加一，腳靠。係啊，不過擴展一下路啦，各位。點樣擴展啊？不過掘大佢咯。 OK，哇！嗰啲水可以流出嚟嘅，搞乜鬼？基佬過嚟幫手咧，我哋需要你咯。你哋邊度啊？自己開地圖睇。下面啊！啊！50，傷害值50，鬼都不要啊！救我！
我哋嘅站台應該要起好啲噶，不過是但就咁樣。有水嘅，你跟住歐洲貓掘就得啦。前面有線冇路喎，咁咪填咯，繼繼續掘，繼續掘。上㗎，支書支書，鐵軌向上行咯，唔得唔得，冇保持唔觀啊，兄弟。牛牛牛，我可以幹什麼？我負責填，你哋畫。我就話我可以幹什麼？基建路之後嗰啲彎彎曲曲嘅路，你哋有排搞。係啊，唔係，係我哋有排搞。你啲路夠好充足喎，歐洲啲物資真係勁。Oh no，唔想掘多咗添。係啊，有喂，一下300幾，哇，一下400幾。我見到啊，會唔會係怪多嘅時候先會觸發咧？我唔知啊。填路啦，歐洲貓。我咪填緊咯，出咗啲咩啊你？係咯。你都知道我叻機嘅啦，我有陣時會顯示慢一啲嘅。你吹我個人機咩？有人啊，我見唔到人嘅。繼續掘啦，唔好講啦。講笑啲繼續。3個人一齊掘，效率真係快。哇！即係考晒上去嘅，笑死我！哎呀，唔好亂掘啊！跟住好似走咗嘅，你又翻返嚟啦！我靠！我真係你見唔見到啊？你淨係得我先力機啊？唔係，我喺度叻緊，哦，你我根本見唔到。你哋覺得呢個試過有冇好咗啲先？差啲冇。少少啦。希望打史萊姆嘅時候唔好突然間同我接合咗啊！喂，而家可能已經早上啦喎，停止停止，早上係 Let's go！已擺啦擺啦經到最後，擺啦！方便啊你。 220個魔力值，你有幾多啊？而家仲係早上。啊，點解你哋可以220嘅？你哋點樣做到㗎？唔知喎，卡筆。你哋咪裝嘅？哦，我知，好似話增加20個魔力值。我知係咩嘢？我知係咩嘢？你有冇更加多嘅玻璃啊？冇喎！頂啊！我頭先掉咗機要攞俾我嗰啲玻璃。哇！有冇搞錯啊你啊？哎呀，歐洲貓唔好吸咗星星。咦？唔係喎，冇用嘅喎呢張星星屏。跟住攞埋嚟掉俾我望下你嗰個裝飾品啊！唔我得，反應過嚟嗰陣時咧，我個魔力就超鬼多，幾多？好莫名其妙咯，明乜嘢感嗰啲係覺都冇。腳鏈喎，即係你話喪屍打喪屍嘅腳鏈可能會提供咯。唔會咯，而家都冇，你快啲掉俾我望下咧。奧物腳料可裝備一個防禦力材料係加20個咩魔力？你俾我望下得唔得？你會偷的。那我不給你槍。你哋究竟點樣做到咁多魔力值嘅？我而家超需要咯，我有把槍咯，但係我冇魔力。我卡筆咯，我呢把槍真係壞壞地。我卡筆咯，應該係啩？我唔知喎，我反應過嚟佢就咁咁你有多。冇飾品啊？澳洲貓？咩食品啊？即係話加魔力值嗰啲咯。冇喎，乜都係咪冇。200嘅原本？點解你哋會有呢啲嘢？原本係咪200㗎？我想問。係啊。哦，即係飾品會提高啊。佢呢把槍真係壞壞地嘅喎。
你只能睇運氣嘅，攞唔攞到呢啲飾品咯。我記得打聲紅送嘅應該係。呢個子彈仲喺度龜速行動，係咪好叻機？定係佢真係龜速移動咯？真係佢行喎。真係壞壞地啊！呢把槍。早上啊，各位，跟住我連嚿飾品都唔肯借俾我睇，我把槍唔俾。有啊，俾啊呢度。我睇唔出早上我係我叻機啊！唔係啊，我就見到冇咁暗嘅就我講下啫，得啦話。哦，嚇死我！我講啊，我見到天冇咁暗啫，我先講早上啫。跟住見到咁幸運嘅有呢啲嘢嘅，我要打聲紅送噶嘛，我記得係。唉，我都想要。我而家有把槍，但係我冇魔力值。睇下嗰個 boss 可唔可以幸運送到咯？唔會嘅。偷到一個，黑晶體係咩嚟㗎？你問下你嘅導友。啊，係咪要唔要魔力水晶啊？你滿晒啦。唔係我應該魔力水晶我一度滿晒，哦，滿晒。飲下啲鐵皮藥水先。其實應該唔使飲啦，我有把槍，佢慳嘢。我召喚啊，同埋唔係我俾雞耳佬召喚啊。OK，早上就係可以用啦。雞耳佬人咧，好啦，我上面你企住。咩嚟㗎？波斯召喚物。係咪有劍啊？係啊，將畫面拉到最大先啦。開始啦。哦。你哋有冇藥水？佢喺嗰邊出身。哇！突然間喺我面前。我呢把槍真係壞壞地啊！啲子彈都壞㗎。哇！但係個子彈傷害好高喎。唔得，我冇魔力值啊，一啲魔力值都冇咯，超細魔力值，超少。我可以借個官俾你喎。唔係喎，你而家先講。喂，魔力值根本射唔到幾發子彈就去嚴盡啦，我已經。又嚴盡啦！喂，真係超慢子彈嘅，真係卡呢把槍真係壞壞地啊！慢嘅，慢彈。精準度唔夠咯，傷害還 OK 咯，係咯，真係好容易耗晒啲魔力。基佬，你幫我清下啲小怪啦，得唔得？你波士唔好打。我仲可以有個黑蘇魯之盾位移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啊！我幫咗死個。子彈仲識反彈嘅。哎呀，我應該用弓箭打㗎。唔得，我嘅魔力值燃消耗得太快啦，實在係。兄弟，要不要把那個鎖鏈借給你用一下？咁你快啲掉出嚟咯。但係而家下面我俾唔到。我回咗個血。喂，唔好過嚟搞我！你冇同我死咗。係啊，我自己起嘅牆要搞死自己咯，我起嘅泥牆要搞死我自己。不是。掉咗出嚟未啊？基佬，快啲掉啊！掉咗未？掉咗未？掉咗。下面見到。啊，見到。忍下個 boss，幫我忍下個 boss。有黑蘇魯之盾㗎，有黑蘇魯之盾㗎，你可以成位移㗎。頂！點啊？成功咗啦！不如射多一發一兩發，我都唔知有可以射幾多。槍真係好用。除咗壞壞地之外，呢個奸商真係服咗。佢要死啦！佢要死邊個啊？好廢柴嘅 boss 係咪？呢個比眼睛仲廢柴。你求但你啊！差啲就知咗添。我想我點解？應該係力劍。唔係我信義啊！已經喺呢個 boss 擊傷害一啲啲喎。快到完成成就馬拉松得獎，咩意思啊？狂跑咯，真係你！哇！呢把爛鬼槍，
你下面嘅點解？我睇住地圖打㗎，你望住地圖打。你要開拉大個視角，你哋拉大咗個視角未啊？拉大隻。我我當我頂住啊！佢唔怕佢。唔使驚雞叫佢做好彩，原來係個傻仔死咗。我冇死喎。唔係傷人死咗。我話個傷人啊，個傻仔傷人。係啊，而家另外一個傻仔又死咗。我走啊！快啲！快啲走啊！樹妖都嚟死咗。吧的血啦，唔好死啊，基佬！快啲撐住啊！演開咗幾多你5秒4、3，歐洲我又拎機笑死咗，一打波士啊！歐洲我就你叫我翻嚟啦，射爆你隻波士 ，Let's go！耶！把槍真係壞壞地啊！基佬而家賜予我把槍俾你呢啊！度有嗰隻乜嘢？有隻史萊姆開幕。咩之後？誒真係喎，有寵物有嘅，因為大師級有寵物。獲得寵物感覺無足輕重。我寵物咗佢之後咧，我摸佢啊，就摸佢啊就，係就摸佢嚟嘅。哇得意喎！冇嘅。唔係呢個 NPC 嚟。有個史萊姆基佬，我而槍，家要賜予呢把槍俾你啦。你要講咩啊？多謝大佬。好貴啊呢把仲槍。有哦，你之後就用呢把槍做你嘅主武器啊，冇用其他嘢。我有史萊姆坐騎。真定假？好想要啊！得哎呀，寵物帶點樣開㗎？想問一句。好似個屎。你話寶藏袋啊？咪就眼睛咁開咯，好似眼睛咁開咯。呢句你開咗未啊？話咩盔甲皇家咩靈招史萊姆變得友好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史萊姆唔會再攻擊你咯。有史萊姆刀係咩嚟㗎？我係幸運咧，你問下你嘅導遊。嗰個係咧即係你俾你打人打怪獸嗰陣時，你會發出嗰啲咩嗰啲多餘嘅傷害。我把忍者兜帽同埋忍者 Let's go！你哋望下我。固化機係咩鬼嚟㗎？可以用史萊姆嘅屍體嚟整建築材料。你哋有冇呢個啊？你咧？你哋有冇呢個觸手啊？攀爬觸手。冇啊，冇觸手。咁歐洲媽你過嚟啊！我賜一個紅寶石嘅俾你咯。冇咗我過嚟。OK。咦，史萊姆掛鈎冇咩用嘅。啊，你都有啊？啊，俾咗歐洲媽。忍者裝備，哇勁啊！我防禦力爆啦！史萊皇冠靈膠令史萊姆變得友好。我幸運啊！點解我冇史萊姆坐騎㗎？哎呀，我真係哭啦！有，你打到個麼？混蛋！而家再打多個歐洲貓，我俾你召喚啦！現在就打多一個啦！好，打我啦！掉錯嘢俾歐洲貓添，歐洲貓掉咗出嚟。而家打嗎？打我哋呢下 OK，咁開。打啦，打多一個然後就唔打啦。基佬有槍試用你把槍啊，不過射得好快。點解有粉紅色嘅史萊姆嘅？唉，你冇理啦，而家廢㗎啦，條個篤嘢。醫生死咗，嚇死咗！沒關係。話鼠嘅，基佬識唔識用你把爛槍啊？係真係爛槍啊！我冇誇張。但我射好多發喎。咁你就快啲射多啲啊！你把槍傷害最爆高啊！我而家行到超鬼快，史萊姆，我死唔去。係啊，我都想要啊！我想等下開多一個，你知我點做㗎啦。咁啊，基佬唔打嘅，基佬企喺原地做乜鬼啊？究竟？打緊我哋。佢叻嘅佢都。
嗰個佢踩緊，佢俾佢踩緊，佢出咗火力。抹晒我哋打緊佢。我頂，死咗啦！我嘅泥土場開死雞叫我，哎呀，但係扣咗一半喎，死之前都唔錯啦，慘到我。哦咁之後佢嘅裝備都有用咯，對我哋嚟講。所以我而家你哋有冇？哦冇嘅。等陣開多，歐洲你有冇開到頭甲啊？有啊攞咗，個頭同個腳，隻褲咯，甲都冇喎。夾等陣冇。等陣開多一個頭俾我啊！我有甲同埋褲，但係冇頭。我嘅頭就係超廢。 OK，基佬善用你把槍啊，全場傷害最較高嘅，同埋射準。係我冇等個幽靈出嚟。打唔中佢嘅真好難受咧。槍嘅射速咁快同埋精準到咁高，你都打唔到。打緊佢喎，大佬，唔可以延遲呢把啊！唔係啩？我哋嘅弓箭傷害超低，喺度掛沙。又冇你可能而家打到佢慢嘅，把槍唔係我手上打得真係慢，我唔知係咪錯講。我覺得好爽啊，仲可以踩佢。我喺度打佢。點解佢喺度噴血嘅？咁搞笑嘅？係咪好錯覺？我見到佢喺度噴血嘅。把刀砍佢會噴血嘅。先冇死到，我好似賺翻咗好多。把刀砍佢會噴血嘅，會噴血嘅，咁搞笑。幾好玩。有冇殺咗佢？把刀殺咗佢。冇頭唔得。記住落去，手上把槍傷害最勁喎。但係嗰個把刀嘅特效嚟嘅，打唔到好難受喎。 Let's go！死咗！咦？點解我有多個小人冇聖物嘅？哦冇。要抌咗佢啦，我覺得。咦？我頭先話又有多一個小人冇聖物嘅，咁搞笑嘅。抌咗佢。我落去買先。Oh no！我嘅商人啊！我又係一個馬，又係一個小龍冇坐騎。快啲！欧洲貓，我站在你前面。哎呀，我不小心路過你前面了，歐洲。OK。耶！我得成就騎兵，我點樣召喚出嚟 ？Let's go！你又抽唔到咩？你咁飛咩你？冇啊，冇抽，我而家抽。咦，我抽到一個啦喎！你哋有冇毛啊？有冇？跟住我過嚟啊！我送你個坐騎咯。坐騎。送啊！你哋有冇毛啊？有啊。俾我，我有甲同埋腳，邊個？腳同埋褲邊個要？我有晒。我要甲喎。咁我同你真甲。咁你快啲俾你嘅頭俾我。點解我又攞咗個忍者衫？啊，得啦！哎呀，全面換裝啦！係啊，我哋變強。哎，點解我仲有把小人冇槍？你個史萊姆嗰個點樣騎㗎？你個點樣開到啊？E 掣啊，唔係 E 掣 ，L 掣 L 唔係 L 掣。冇喎。E 格嚟個 L。啊掣啊！我啲史萊姆啊！我講錯咗。你咧？可以踩啲生物嘅頭上，可以踩，有傷害。有冇人冇皇家靈膠？有啊，次次都有。哦，全部都有。咁 OK。我仲有史萊姆槍啊！我呢啲我都有。呢條褲買咗佢，條嘢買咗佢，呢個嘢買咗佢，呢個已經有嗰啲。呢個真冇鬼用嘅買咗佢。皇家史萊姆有冇用啊？我想問。咩啊？史萊姆膏藥有冇用㗎？嚇？有功？勾啊，勾啊！係咪可以好似 Spiderman 咁嘅勾嘢咯？OK，我估下一集我哋就會起屋㗎啦。嗰個勾點用㗎？我想問一句。你問下你嘅導遊。你咁樣，我唔係我啲威識喎。
哇！你按 E 掣就有噶啦，對住一個地方按。哦，點用㗎？咪可以勾。哇！即係我免費爆橋咗一個咩啊？即係你下次去礦洞嘅時候，可以直接飛上去咯。終於唔使好辛苦，要成日死得好慘。係啊，你係啊而家咪覺得遊戲突然變得好簡單。死啦！打黑奴到時。咩叫黑奴？誒，我哋三個好似都有個史達黑嗰座 solo 知橋。道冇？黑 solo 聽唔明。OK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呢一集就咁先啦，下一集我哋就會起屋企啦，我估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